今日整個好食又好意頭嘅金蠔花菇腐竹炆豬手。金蠔咧寫起身超級鮮甜，腐竹吸下晒汁水之後咧都變得好軟糯。豬手就 Q 彈彈，肥而不膩，食起身咧仲有蠔嘅鮮香，真係炆出嚟嘅汁水咧都撈晒咁快。嗱，除咗金蠔之外咧，再泡下啲花菇同埋腐竹。新鮮嘅豬手咧，我哋先飛水，記得要凍水落鑊，再落去豬鬚3件套、薑葱同埋白酒。嗱，想飛得乾淨咧，一定要一邊飛一邊留咗浮沫。如果唔係咧，浮沫又會黐喺豬手上面啦。飛得乾淨咧，洗都唔使洗啊！如果用凍水一洗咧，佢就會收縮變韌嘅。先爆香薑粒、蒜粒、紅葱頭，就將瀝乾水分嘅豬腳倒埋落去，繼續大火翻炒。炒到興合嘅時候，斬圈高度白酒，咁樣燒燒咧，去腥又芬香。依家開始調味，落1茶匙鹽、2茶匙頭抽、1匙羹仔柱侯醬、少少南乳上色。嗱，先唔好急住放水，將啲醬香味咧炒出嚟，炒到均勻上色咧，就可以放水啦。用滾水將佢浸住，有條件咧就轉去煲仔繼續炆。泡發好嘅香菇咧都放埋落去，放幾粒冰糖咧可以軟化肉質。急過用中火炆佢半個鐘。金蠔咧咪蠔豉乾嚇，佢未抽過蠔油嘅，9成乾。聞起身咧蠔香味特別濃郁嘅，放少少油，唔需要泡發嘅。炆之前咧我哋煎一煎佢，咁樣更加香啊！今日人多啊，煎多啲，一人有2隻咁多。嗱，千祈唔好用大火，用細火慢慢煎到佢金黃嘅，將啲蠔嘅香味咧逼出嚟。哇，真係正到飛起！平時冇餸咧都可以直接煎嚟食啊！叮叮豬手咧炆咗半個鐘啦，已經炆到好 Q 彈啦。如果想炆得更加軟糯咧，要炆多20分鐘。依家就可以將泡發好嘅腐竹咧放埋落去，泡軟咗腐竹咧唔使煮咁耐啊，煮幾分鐘就 OK 啦。然後再將我啲金蠔咧倒埋落去，哇，正啊！吸蓋再用中火煮多5分鐘。叮叮過咗5分鐘啦，啲蠔嘅鮮味咧已經落晒啲汁水裏面啦。最後撒一紮迷人嘅葱花咧就大功告成。金蠔咧寫起身超級鮮甜，腐竹吸下晒汁水之後咧都變得好軟糯。豬手就 Q 彈彈，肥而不膩，食起身咧仲有蠔嘅鮮香，真係炆出嚟嘅汁水咧都撈晒咁快。哇！金蠔好鮮甜啊，真係同一般生蠔冇得比啊，好鮮好鮮。豬腳咧好 Q 彈，吸咗金蠔嘅鮮味之後，食起身肥而不膩。正。個腐竹好入味啊，好好食。啲香菇吸收咗啲汁水咧，好鮮甜，好入味啊！